15就落30。咁當然啦，呢樣嘢其實係又要好睇翻唔同嘅狀況嘅。譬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係個大嘅，你而家落15 gram 其實啲 percent 先話佢講量應該係放20 gram 咁嗱，所以我就將佢冷凍咗嘅。咁但係你哋呢個係15嘅時候，通常係30到40都冇問題。其實冇限制你話一定要係話咁多就落唔落嘅，只不過你中意嘅啫。跟住然之後，通常落完之後咧都係30-40秒咯，睇翻你嘅豆新鮮狀況。記得你嘅盡量俾佢落晒水先，第一次俾佢落晒水先。然之後啱啱講過啦，我哋控制1分鐘先就好啦。呢一檔就開始啦，但係時間唔係最重要嘅啫，相對嚟講就好啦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喺落嘅時候盡量都係中心落嘅。咁點解咧？就係你會見到我哋嗰個圖，我哋嗰個濾豆啊，濾壺就會係中間度一個錐形嘅濾壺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喺啲水，我哋第一個步驟就係要將佢貫穿咗，打開個通道先。咁所以水就會流落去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會係 keep 住轉，你會見到我由中心去內到外，內到內咁樣去轉嘅。目的咧，其實就係第10個慣鍾意打，唔緊要，慣鍾100。咁依家係12點幾啦。咁咧目的咧，其實就係為咗打通嗰條 channel， 令到水同粉嘅接觸面更加多。因為啱啱講過係錐形嘅，如果我哋係一開始冇做到中間俾佢落咧，就會中間喺譬如呢啲位咁樣係咁穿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就會做到。